大家好，我係 Albert Bong。今日同大家玩一隻龍橋，係火風 Fire Maple 2012年新出嘅 F3 電油爐。咁我哋見到有一隻油爐啦，一個300ml嘅電油樽，仲有一個泵。咁仲有我呢度有280ml至300ml左右嘅水。咁我而家就開始同大家煲300ml水，睇下要幾耐。咁大家見到係有氣啦，就係開住先，泵啦，小心將佢放入去，啱下先啦，因為啱啱又有準備。頂之前小心呢個位，要係確保佢係扭實嘅，佢係 off 嘅。扭實啦。咁然後細心啲睇，呢度係有個 off on， 我哋就將佢駁翻喺呢個喉位度。就擰啦。大家見到啦，係都唔係話好輕先就擰到落去。咁我哋就擰到啦。記住呢個位係要擰緊。之後好啦，咁由於我哋係滿油，咁我哋就擺個缸油啦 ，off 嘅。非常之唔好意思，由於我塊風筒唔知飛去邊，咁唯有攞咗塊石紙頂住我先。唔該啊！咁我而家準備撇佢。我哋有呢個火機。咁見到有人飛出嚟咧，咁我用個火機點落。見到我哋而家係 preheat 緊啦。時間。
我哋表開始咧就係9.11，9.05分嘅。就將200ml水，呢度約莫300ml水倒到。咁我哋睇下準備要煲幾耐啦喎。先。咁見到佢慢慢細火啦，咁我哋就 ready 去扭開等佢。真係燒咯喎！咁見到啦，慢慢呢個咁我哋都見到佢真係相當之嘈啦。咁唔該，開細細火咁樣，係啦，再加擺300ml水上去。咁現在時間咧就係9.09分嘅，咁我而家加大呢個火啦，其實個火咧仲未扭到最大嘅，不過都已經好嘈。已經燒到紅色㗎啦。咁過咗分零鐘，呢300ml水已經係有蒸氣啦，有黑木嘅。咁我哋而家係喺呢個9點10分至9點11分左右啦。咁我哋見到水係已經滾晒㗎啦。咁我哋可以見到呢300ml水係真係好快煲得完嘅。咁我哋而家拎開隻煲先。咁我哋見到個火仲燒緊啦。咁我而家就準備熄咗佢啦。大家仲記唔記得我哋啱啱講過話個幫係有 on off 啦？咁說明書就教我哋係要將佢180度調轉 ，off 向天咁樣，咁就可以放起嘅。但係我都唔知有咩用途啦。說明書講就叫我哋咁樣調轉擺，我哋就調轉擺啦。咁咧都話係要分幾鐘，咁佢先至會係個火先會熄嘅。
我哋啱啱煲完水係9點10分到，9點10分到啦。但係而家過咗分零鐘咧，個火都係着緊嘅。但係我哋已經係扭盡㗎啦個火。咁見到而家個火真係熄晒啦。咁但係我有少少習慣咧，就係攞個火機燒一燒佢，睇下佢有冇真係燒晒。搞拎嗰部機一齊睇下咯，穿佢條帶先。係確保佢要燒晒啦。見到入邊係仲有油啦，咁我哋而家再燒一陣。我哋要 confirm， 我想 confirm 佢係燒晒火先嘅，燒晒邊啲油啦。啱啱我哋再保險多少少啦，因為始終安全最緊要。見到其實已經熄晒啦，咁我哋就準備抽落啦。